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你可以用1-2秒嘅時間嚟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嚟到長煲教室啦！而家見到台面上面咧有薄荷葉啦，又有青蘋果，又有檸檬喎。到底整咩咧？今次就會同大家嚟做一個係同羊肉有關嘅。今次咧我哋就會嚟自製薄荷啫喱醬。咁我哋今集就做呢個薄荷啫喱醬 mint jelly。如果你上網揾 mint jelly 嘅話，其實好多都係教你用魚膠或者用薄荷啫喱啦，又或者可能用 pectin 去做嘅。但係而家我做呢個方法咧，其實唔需要用到任何 extra 嘅嘢，只需要用青蘋果、檸檬、薄荷，亦都會用到糖。其實呢4樣嘢做埋之後咧，就會形成咗 mint jelly 啦。製成品咧就係咁樣樣，係會有薄荷味嘅。而家就嚟開始做啦。咁一開始咧，我哋就會先做咗檸檬汁先嘅。檸檬汁會分2次用嘅。呢個曱甴啦，跟住另一個啱啱揸住嗰半個殼啦，擺落個兜嗰度，跟住加水。呢個咧就用嚟浸蘋果用嘅。點解？因為蘋果咧會 oxidate 啊，即係會氧化，會變黃啊。雖然我哋之後係會 blend，咁但係亦都唔想去黃得咁快啊。咧就會將切完蘋果擺落去，咁就可以防止咗 oxidate 噶啦。跟住嚟切蘋果啦，蘋果咧先清洗，切開佢。唔需要去心，但係要去咗兩邊頭同尾。我哋另外會再加半個檸檬汁落去，跟住就會嚟處理薄荷葉啦。就先攞大約10條薄荷葉出嚟先，將爛嗰啲揀咗佢，同埋將個尾切一切，然後就洗一洗下啲薄荷葉先。咁基本材料薄荷葉同埋青蘋果咧就已經完成咗啦。咁我哋就開始煮佢哋啦。首先將啲青蘋果擺上落去先。然後加翻我哋啱啱浸青蘋果嘅水，加到冚過晒啲蘋果就可以啦。再加入另外嗰半個嘅檸檬汁，將啱啱嘅薄荷葉加埋落去，然後開火煮佢。咁要煮到點樣樣呢？要煮到啲蘋果係軟身嘅，唔係爛，係軟身啫。呢個會將青蘋果同埋薄荷葉擺埋一齊去煮呢，因為等佢呢個汁底呢會有薄荷葉味先。最後呢，我就會再加多少少薄荷葉落去，咁令到佢嗰薄荷味加強嘅。點解要煮個青蘋果？因為蘋果入邊佢有膠質嘅，咁但係要經過煮佢先至會出嚟嘅。所以我哋要煮完佢之後攞佢出嚟，先至會令到呢個醬好似 jam 嘅效果嘅。所以2個一齊煮嘅會係，之後我哋就會攞去 blend， 要等個青蘋果煮做軟身先，滾咗之後轉翻細火，等佢慢慢煮。想知特味咧，好簡單，夾入一嚿，又揾啲針，吉最後個位，好輕鬆穿得過咧就已經得噶啦。跟住就熄火，之後就將青蘋果打落去，薄荷葉就唔好擺啦，因為薄荷葉咧已經煮到變晒色。現階段我哋唔需要擺落去嘅，亦都可以將所有薄荷葉撈翻晒出嚟。然後加翻少少水，加到蘋果嘅1半。凡親 blend 有熱嘅嘢咧，你就會將個頂蓋掹翻開嘅，因為等佢可以疏翻啲蒸氣出嚟啊，減少個壓力。因為如果唔係會爆好容易。另外我哋就會用塊布冚咗個頂。見到可能咧有少少澱，我哋可以再加多少少水落去，盡量 blend 到係 smooth 嘅。跟住我哋就隔渣啦。咁樣先由最粗嘅開始隔，跟住我哋就會過第2次篩啦。咁點解我哋會用青蘋果呢？因為其實青蘋果佢本身會帶有酸性啊，咁可以令到個 sauce 咧有啲酸酸甜甜嘅感覺。因為我最後會再加糖啊嘛。然後咧 pectin 咧其實係嚟自蘋果嘅，咁所以其實我哋用蘋果嚟煮嘅話咧，其實佢一樣都會起到一個結嘅作用嘅。咁我哋會再隔多一次嘅。咁最後呢一次咧，我哋會用 cheesecloth。咁嚟到最後啦，我哋就會先稱一稱下我哋而家依兜嘢有幾重。因為要落糖嘅，糖嘅比例咧就係呢一兜嘢嘅1半，我哋亦都有剩低少少水嘅，頭先加埋落去。因為呢度我當係660啦，咁我哋就會落1半，即係330嘅糖嘅。因為唔想咁甜嘅朋友咧，你可以落少啲，大概落250都可以嘅。咁落250啦，然後我哋就會開火再煮佢，煮到佢結身為止。而家要咁跟住攪勻佢，
等佢慢慢煮。咁喺煮嘅過程中咧，佢就會變到好深色嘅，咁係正常嘅。雖然我哋揸晒汁啊、隔晒汁，咁但係其實一樣都會 oxidate嘅。到最後咧就會變到深啡。但係咧真係唔中意呢隻色啦，我真係想要出邊嗰啲 mint jelly 咁脆綠咧，你就唯有加啲水溶性嘅食用色素。咁如果好似我咁冇加食用色素，隻色有啲似我嗰隻咯，就會係深啡色。咁我哋最後亦都會再加少少切絲 mint 落去嘅。咁佢個味咧就同出邊賣嗰一樽樽一樣㗎啦。先等佢 reduce 咗先。咁為咗個 sauce 咧係可以好清澈嘅話咧，我哋亦都係要去撈一撈面頭嘅泡沫嘅。咁滾之後咧，轉做細火，等佢 reduce 到一半，跟住之後我哋再睇睇。咁而家呢個結度咧就差唔多㗎啦已經。咁你見佢其實已經掛晒筋，覺得太甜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加少少白酒醋落去，加1個 teaspoon，來中和翻個甜味。跟住我哋就會攞6條薄荷出嚟摘葉。咁如果薄荷呢啲咧，其實你可以去街市話幾蚊就一大扎㗎啦，有排用啊。所以有時你一定係 supermarket 有嘅，有啲嘢你可以去街市揾嘅，因為同埋街市咧有好多新奇嘅嘢嘅。因為成日喺街市行嘅時候咧，就會發現有啲新奇事物。咁你可以問下個檔主點煮，同埋呢啲係咩嚟嘅，佢哋都好樂意答你嗰啲。咁當然啦，唔好喺人哋最忙嗰時喺度搞住人啦。跟住咧就會洗一洗佢嘅，因為佢入邊可能有啲沙啊，有啲泥，咁你洗乾淨佢先切嘅。呢啲我哋會切呢啲之前咧，我哋要印翻乾面頭啲水，跟住咧就搭埋佢一齊，然之後咁捲啦，捲完之後咧就咁樣咁就切到噶啦。咁剩低尾嗰啲咧可以唔要噶啦，咁啊可以切完啦。咁啊蘋果汁底亦都完成啦。咁你會見到其實好結嘅咧，已經係煮到。咁而家就可以熄火。之後我哋要過篩嘅，因為你會見到側邊咧，其實佢 crystallize 咗。而家就倒落去啦。呢一碗咧就係我哋煮好咗嗰個蘋果汁底，稱一稱俾大家睇一睇有幾多。咁呢度就312 gram 啦。咁我哋一開始嗰時咧就660 gram 蘋果汁底啦，然後再加多250 gram 嘅糖。咁你可想而知呢度而家係其實有幾濃縮啊嗰個味道。最後就可以加埋我哋啱啱切嘅薄荷葉啦，視乎翻你自己個味啦。如果你想強啲嘅，你可以落晒；如果唔想咁強咧，你可以落少啲。我自己咧就中意多薄荷嘅，就可以落晒佢啦。落完晒之後就可以攪勻佢。而家未用得住嘅，我哋要雪佢一晚，等佢而家薄荷葉嘅味可以 infuse 到入去呢一個糖液裏邊啊，咁同埋等佢可以凝結翻咗一個 jelly， 到最後就會形成咗 mint jelly 啦。我哋擺落雪櫃，等佢雪佢一晚，聽日就可以攞翻出嚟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兜咧就係我哋雪咗佢一晚嘅 mint jelly 啦。你見到其實已經係成個啫喱咁噶，可以筆俾上嚟大家睇睇。就係咁樣樣啦，我哋個 mint jelly。咁食之前咧，其實好簡單嘅。如果你想整翻勻佢咧，只要攪一攪，咁你啲 mint 質咧就會混和翻㗎。因為其實 mint 係輕嘅，咁佢就會浮晒上面嘅而家。因為佢而家下邊嗰個係糖液嚟嘅，比較重嘅。咁你攪勻咗佢之後咧，咁就會混和翻㗎啦。同埋咧就會冇咁結身啊，咁會變翻一個醬咁嘅質地㗎。咁有 mint jelly 亦都完成咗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我哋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 post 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，各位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